大家好啊！我哋今堂應該咧就係、第8堂嚟嘅。咁如果我冇記錯咧，上一堂咧我哋第7堂咧其實就發生咗呢、個交通混亂啊。咁有好多時間咧，我哋係上唔到堂嘅。咁亦都返一啲 I 嘅同學咧，亦都唔多嘅。咁亦都有即係火警鐘響啦。咁亦都有啲好奇怪交通警咁樣揸住架車去嘗試撞啲人啦。咁即係香港地真係無奇不有。咁今堂我哋係第8堂啦。咁我亦都冇 expect 過我係要咁樣去接觸你哋啊。我以為係可以喺學校見到你哋。咁我先覆一覆我哋上堂第7堂講過嘅嘢啦。我哋講到Chapter 3嗰度，咁就係關於 managers 嘅，就係咁究竟 managers 嗰方面咧，有啲咩問題會出現咧？即係或者你點樣先至可以揾到一個合適嘅 manager for 你自己一隊 band 或者自己 as 一個 artist 咧？好多時候咧，有幾個情況我哋會出現嘅。第一件事就係佢如果係你哋個 band manager 咧，佢哋會係同你分賬嘅。例如鄭伊健個 manager 係林珊珊，咁拍咗好耐㗎啦。郭富城嘅 manager 係小美，而王菲同埋陳奕迅嘅 manager 係陳淑芬。咁 overall 咧，如果佢有開親 show 啊，接親廣告啊，咁佢都會有機會去分賬。咁呢啲咁出名嘅 manager 咧，佢可能嘅分賬咧係差唔多同陳奕迅啊或者王菲係一半一半嘅。咁即係話陳奕迅可能鬥1000萬咧，陳淑芬分分鐘都會鬥1000萬嘅。咁呢個係一啲好 top grade manager 嘅 charges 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去翻一個正常少少嘅，即係一個初出茅廬嘅人嘅 manager，咁究竟佢呢類型嘅 manager 咧，佢會抽幾多咧？你會見到 manager 咧通常就係抽 anywhere 15至到25% 啦。咁通常咧15同20咧係最常見嘅，即係話大概五分一嘅人工咧，或者你接到嘅 show 錢咧，你係會分發俾 manager。咁唔係淨係一啲藝人先會有 manager。For example，據我所知，陳光榮咁佢係寫呢個電影film score 嘅，咁佢都會有一個特定嘅 manager 咧，係去幫佢喺嗰個電影圈同嗰啲導演咧係去拉夫，咁令到佢有好多 jobs 係可以做得到嘅。佢如果講香港嘅電影嘅音樂咧，佢數一數二㗎啦。咁所以佢會用到一個 manager 啦。個 manager 亦都係佢 hire 俾佢即係個 studio 嘅。咁佢另外再出一份糧俾佢嘅。咁所以manager 係非常之重要嘅喺呢個 industry 裏邊。overall 咧，我哋通常會 sign 一啲 exclusive 嘅 contract， 即是話林珊珊基本上就淨係做鄭伊健，咁跟住陳淑芬咧就淨係做王菲同埋陳奕迅。因為如果你分得多飯，如果你旗下有好多嘅藝人咧，你其實係好難去 manage 呢一個，即係我哋叫做 manager 嘅 role 啦。因為你其實係好貼身嘅，即係一個 manager。即係譬如小美同郭富城嗰個關係咧係好好嘅，差唔多分分鐘好過佢太太嘅。OK，manager 咧有幾個唔同嘅類別啦。值得留意嘅就係大嘅 manager，即係譬如小美咁先算啦。佢就會最主要係同佢攞一啲 show 啦，接一啲 deal 啦，霍郭富城啦，無論係廣告啊，或者演唱會啊，或者係一啲即係綜藝嘅活動啊，或者係一啲大陸嘅我哋所謂嘅真人 show 啊咁樣嘅東西啦。但係除咗呢一類型嘅 personal manager 之外咧，我哋仲會有一啲我哋叫 business manager，就話 business manager 啦，佢最重要嘅 role 就係睇嗰個數字啦。同埋有陣時，當你譬如假設你陳奕迅去大陸度穿州過省咁樣去做一啲 show 嘅話咧，巡迴表演，咁佢都會有一啲我哋叫 role managers。咁呢啲咁嘅 role managers 咧，就可能係當地嘅類似導遊咁樣嘅東西。咁佢就會幫佢安排食宿啊，或者幫陳奕迅嗰隊 band
係去處理一啲去到當地嘅東西啦。咁所以managers 咧大致上可以即係分為3種啦，即係 role managers 啦，我哋有最主要嘅 personal manager 啦，同埋有啲我哋叫 business manager，就淨係睇 finance 同埋即係 investment 嗰啲數。咁我哋manager 之餘咧，我哋入邊咧有一個不為人知嘅情況，就係話，如果你佢 manage 緊你嘅時候，你炒咗嗰個 manager，咁究竟個 manager 俾你炒咗之後，佢仲會唔會收到一啲即係 show 嘅錢啊，或者係一啲 income 類型嘅東西咧？好多時候咧，其實就你炒咗佢之後咧，manager 都係會繼續去收一部分嘅錢嘅。因為點解我哋會咁樣諗咧？假設譬如蘇永康個 manager 亦都係，如果冇記錯佢叫 Andrew 啦，咁佢而家都曾經都係 Jam 嗰個 manager。咁個情況就係喺 Jam 喺佢嗰個 development 裏邊咧，就做咗好多國內嘅 show 啊。咁佢最強就係上咗大陸嘅央視嘅春茗啦，咁唱咗幾隻歌啦。咁佢又去咗我是歌手。咁其實 Jam 嘅 manager Andrew 咧，幫佢做咗好多 personal development。咁後尾佢哋就因為一啲事情去鬧反咗啦。我諗都應該係錢作怪㗎啦。咁鬧反咗之後咧，阿 Jam 咧其實同本身個 manager 係簽咗一啲 management contracts。咁簽咗嗰啲 management contracts 咧，理論上佢嗰個真人 show 啊，之後去播放啊，或者係去 manage 緊當時出嗰啲碟，即係假設佢係做我是歌手，佢當時出咗一隻碟咧，嗰一隻碟嘅分紅咧，都仍然係即係會分俾嗰個當時嘅 personal managers。咁所以managers 俾你炒咗之後，或者你哋嗰個關係已經係不在嘅時候咧，佢哋都係仲有好多時候咧，佢哋都仲係有一個權利咧，係去收一啲錢。咁但係呢一啲咁嘅錢咧，就會隨住個時間咧，去慢慢去減少嘅。即係譬如，你炒咗之後嗰一年嗰個你中間你幫佢出咗一個 recordings 啊，或者係一啲真人 show 嘅費用啊，收咗之後咧，可能係會你可以收到50% 落個費用，跟住再過第2年咧，你可能淨係得20% off個費用，跟住再過多一年咧，你只係會得10% off 嗰啲咁樣嘅，假設係 record sales 啊，或者係即係 online 網上 iTunes 嘅 download，或者係如果你用 Spotify 嘅，可能係 subscription 嘅 revenue 啦。咁所以呢一啲咁樣嘅情況咧，係會發生嘅。咁所以如果你要揾一個合適嘅 manager 咧，你要好小心去做一個甄選。OK。咁好啦，我哋點樣可以盡量去避免即係個 manager 會同你有好多拗撬啊，或者出事咧？就話好多時候咧，即係嗰個 manager 嘅收費咧，就會同你嘅income 咧，即係你嘅收入咧，去掛鈎嘅。咁但係我要釐定咗你哋嘅 income 咧，即係一個我哋叫做藝人嘅 income 咧，其實係要好小心去釐定嘅。咁 in between 你即係藝人同埋 manager 咧，佢會中間會簽一份 contract 啦。咁嗰份 contract 咧就會係有一啲類似叫 advance 嘅東西。咁咩叫 advance 嘅情況咧？就話你當你要出碟或者你要做一啲錄音嘅時候咧，你未必係會有錢去做。咁你個唱片公司咧可能會俾一嚿錢你去做。咁值得留意嘅就係你唱片公司俾你呢嚿錢咧係要還嘅。咁即是話你唔可以當呢嚿錢係你嘅 income。咁亦都同時間咧，你個 manager 咧唔應該咧係喺呢嚿錢嗰度咧抽取一啲費用。咁如果係的話咧，你都會幾麻煩，因為佢抽嘅費用即係算落你頭上嘅債務咧，就變咗佢其中一個嘅費用嘅 income咧。咁其實就即係好唔 make sense 嘅。咁當然啦。
如果你係去到一啲MTV 去拍攝一啲嘢，你都會係有機會有 advance 啦。你會有一啲 payment 咧係 for roadies，即使話你去登台去 show，佢可能有一啲工作人員會同你一齊去嘅，或者係你當地嘅導遊。咁你亦都唔可以將嗰啲當咗係你嘅 income，因為 after all，如果你咁樣一路累積上去就會好急㗎，因為 overall 呢啲錢咧全部都係我哋叫做 advance，即係你係有機會需要還。咁另外一個情況咧就係話有一啲，如果你即係請咗一啲唔係咁好嘅 manager 咧，佢係會幫你亂使錢。咁點樣先至亂使錢咧？個情況就係話佢可能會話我幫你去接一啲 show，咁就去咗假設 Miami 咁樣啦，一個即係 music festival，咁就即係見好多唔同嘅 show 嘅 organizer。咁譬如香港 show 咩張耀榮啊、白阿叔啊嗰啲都係一啲 show 嘅 organizer。咁佢會有陣時佢會sorry，Paco 都係啦。佢有時會出席一啲即係國內啊，或者係台灣或者外國嘅一啲我哋叫 music trade show 啦。咁香港都有一個嘅，年年大概3-4月啊嗰時咧，黎明就會幫嗰個香港嘅 entertainment show 咧去賣廣告。咁入邊其實好多嘢聽嘅。咁呢個係即係大家啲 managers 啊去 mingle 咯，我哋叫做即係去攞一啲聯絡啊，攞一啲 context，咁就即係希望去 promote 佢手頭上嘅 artist 啦。咁呢一啲咁樣嘅 trade show 咧，如果佢真係要飛去外國或者飛去大陸咁樣去做咧，其實嗰個on the road 嘅價錢咧，你都要去衡量嘅，因為好多時候咧佢係要你對 band 啊或者你自己嘅 artist 咧係要俾翻佢，即係佢啲酒店錢。咁一般嚟講咧，我哋嗰份 contract 裏邊咧都會寫到明可能有多過幾多錢嘅嘢咧，佢就需要即係問準你去攞一個approval 咁樣去做。咁所以唔係你想象中咁簡單嘅，即係你揾一個正常嘅 manager 咧，而又唔食你價咧，其實係要好小心地去傾嘅呢一樣嘢。OK，咁幾時個 manager 先會收到錢咧？通常佢都係會 pay by 個 monthly basis 嘅。咁當然啦，亦都有部分嘅 income 會係 by success 嘅 case，就係話咩叫 success 嘅 case？即係話佢可能做咗 manager，你就要求佢每一年裏邊即係頭嗰一年啦，就嘗試幫你揾可能2個 record deal。咁佢會幫你去可能去推薦你去某啲唱片公司啊，睇下你肯唔肯出 album 啊。咁Jam 都係嘅 ，Jam 以前佢都係唱一啲我哋叫做即係 chorus group 啊或者 singing group 啊，咁佢當時都會有一啲即係特定嘅 manager 幫佢去嘗試去將佢轉型做一個即係藝人咁樣嘅東西嘅。咁所以manager again 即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個 role，而你揾得啱 manager 咧係會幫到你好多嘅。咁我哋再睇落去啦，睇下先 written approval。咁你會見到咧，嗰個我哋嘅課文裏邊咧，即係嗰個書仔裏邊咧，會有好多 situation，即係我哋點樣去盡量去減少一啲即係 management 上高嘅摩擦咧。咁你會見到即係commission payment， 即係我哋所謂嘅，當你同個 manager 已經分咗手之後啦，咁佢會 drag on 啦。咁一般嚟講都係會分好似樓梯級咁樣嘅。之後咧會一路減嘅嗰個操錢。咁pays too many of manager expense 啦，咁呢個要傾好啦，即係你唔可以即係亂咁嚟啦。咁有陣時一啲 manager 咧，佢會同時間 represent 幾隊 band 去喺個 road trip 嘅。咁你記住就係要同佢講到明，即係分得清，即係邊隊 band 俾啲咩錢，或者你係咪 just share among 咁多隊 band？ 因為好多時候即係譬如 Cotton Fab 咁樣啦。雖然今年就冇咗啦，咁佢入邊會有好多 band 嘅，咁但係其實可能幾隊 band 裏邊咧，佢接頭嗰個咧都係同一個 manager 嚟，咁所以就可以一個 manager 傾2-3隊 band 咁樣咯。咁呢個係可行嘅，亦都係即係喺行內邊
係盛行嘅，尤其是即係呢一行唔係咁容易啦，即係呢幾年。咁除咗你一啲比較大嘅 artist 可以賺到錢之外咧，細嘅 artist 咧佢都要揾啲方法去生存。OK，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嗰個我哋叫做即係 post term 嘅 commission 啊，或者 commission， 或者我哋可以睇到一個 agreement。咁重要嘅地方咧就係我哋個 agreement 裏邊通常會有一啲我哋叫 mediation 同埋 arbitration。咁呢個 section 係講咩嘅咧？就係話當你同 manager 係有拗撬嘅時候咧，一般嚟講咧你就唔會即刻去告上法庭嘅，你會係做咗一啲中間一啲調停嘅，或者係嘅一啲服務先㗎。咁所以 mediation 同埋 arbitration 咧，意思就係話當你大家係有一啲 disagreement 有啲拗撬嘅時候咧，你就唔會即刻去揾律師局，因為揾律師上法庭咧，呢個係最嘥錢。咁你會嘗試揾一啲調解員咧，係去搞掂你哋嘅關係先啦。咁好啦，我哋望一望嗰個 manager 嘅 contract 啦。咁你會見到有個obligation of manager 啦。咁即是話即係嗰個 manager 嘅責任啦。咁佢會有一個即係基本嘅 term 喺度，即係話我簽你，我會簽幾多年。咁中間個 commission 會係抽幾多咧？一般15-20%呢個好正常嘅。咁佢就會有個 section 就係 commission after 個 term contract 啦，即係佢當你唔係 manager 啦，你會你會見到有一個 listing 啦，就係話幾多 percent 就第一年，幾多 percent 第二年。咁呢個通常都會係隨住時間咧係去減少。OK， 咁 mediation、arbitration 啦，咁跟住咧就要所有嘅 band member 會係簽名。咁所以overall 咧一個簡單嘅 manager contract 咧就會係咁樣。咁但係咧有一啲我哋叫做複雜少少嘅 contract。咁譬如你對 band 裏邊有一個 band leader 嘅，或者我哋叫 key person 嗰個人咧，咁 overall 咧嗰隊 band 賺唔賺錢咧，就睇住呢一個 key person。咁所以咧 overall 佢會有一啲我哋叫 indemnities and warranties 啊。咁個意思係咩咧？即係話如果你呢個 key person 係做錯咗啲乜嘢嘢，或者係甚至乎未必係 key person 啊，或者係一啲你其他嘅 band member 做錯咗啲嘢，咁你係唔需要為佢做錯嘅嘢去負責任嘅。咁呢個我哋叫做即係 warranties and indemnities 啦。咁喺入邊咧，佢會講清楚，即係每一個人佢需要負上啲咩刑事啊，或者甚至乎即係法律上高嘅問題，咁佢都會有寫。咁當我哋即係仔細啲去睇啦，咁即係譬如 commission，咁佢可以分啲咩 commission 咧？咁佢可以分即係 payment 去做一個 record deal 啦，我哋即係叫去錄音室嗰度錄歌啦，或者錄碟啦。咁佢會有一啲我哋叫做 tour support 嘅東西，即係話我哋去 road trip，咁究竟我哋會有一啲叫做即係 booking agent 嘅 fee，即係話你去做 show，咁可能嗰個商演咁先算啦，去商場去表演，咁 overall 商場佢肯俾10萬蚊你唱，即係可能唱1個鐘咁樣。咁佢就需要有一啲 booking fee 啦。咁通常呢啲嘢都會係好快會收得到，因為即係你去嗰個地方之前，你會先收即係部分嘅費用啦。咁你去到做完嘅嘢，咁佢會收埋我哋所謂嘅尾數。咁 manager 咧，佢係有責任咧，係去幫你即係追呢啲咁樣嘅錢嘅。咁你會有部分嘅時間咧，你會有 income from music publishing。咁但係通常manager 個 role 咧就唔會影響你創作。咁即係譬如方大同寫咗啲好好嘅歌，咁佢唔會因為呢啲歌曲嘅版稅咧而將一啲錢咧俾咗佢 manager。咁呢個係即係你需要喺嗰個約嗰度咧係註明。咁當然啦，你 manager 亦都會有機會有一啲我哋叫 leaving member，即係話你嗰個隊伍有啲人走咗，又有啲新人加入嚟。咁呢個係常見嘅，即係 Beyond 都會有人走。咁跟住可能 Mr. 啊，或者係即係 RubberBand 啊，佢都會即係中間會換一啲人。咁呢個係
即係個 manager 個 role 會同佢點樣去 handle 啊，有啲咩嘢要跟進啊，咁佢都會係喺嗰個 manager 嘅 contract 嗰度註明。咁好啦，咁如果你睇翻一個比較詳細嘅 manager contract 咧，咁佢有一個 section obligation of manager 咧，佢就會有幾個 section 啦，你會分開咗，我哋有啲 guidance 同埋 advice，即係佢喺行內如果係做開做熟嘅，咁佢識得晒一啲電影人嘅，好容易去攞到一啲電影嘅 deal 啊，咁梗係好啦，咁可以俾到一啲即係有用嘅建議俾嗰隊 band 啦，或者係嗰個 performance group 啦。咁你需要個 manager 另外一個 role 就係 engagement 學去 service 即係話接一啲 deal。咁呢個接唔到 deal 咧，其實呢個 manager 對你係冇乜意思，冇乜用。咁你需要個 manager去幫你傾一啲 agreement 即係話點樣去撳人哋價啊，或者係點樣去傾一個好嘅 deal 同一個價錢，但係做少啲嘢啊，或者係攞好啲嘅嗰個 compensation， 咁呢個係重要嘅。OK，咁同樣地啦，即係嗰個 term 嗰度會 list out 究竟佢會隨住個年一路落嘅時候，你個 role 冇咁強，咁你係會即係減少咗俾即係個 manager 嘅 commission 啦。好啦，咁你會見到有一個 commission 嘅制度，咁即係記住啦，人哋嘅 advance 嘅時候，你就唔會將佢計落一個 commission。OK，咁publishing income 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即係詳細嗰份約咧係會多咗好多細節喺度，即係 publishing income 又點分，咁跟住 tour support 嘅 income 又點分，咁佢會有埋一個我哋叫 living member 啦，咁同埋 manager 佢日常嘅 expense 啦，或者佢幫嗰隊 band 去travel， 即係代表隊 band 去傾一啲 deal。假設即係譬如去拉斯維加斯做一個演唱會，咁佢需要飛去美國度去傾啦，咁呢啲咁嘅嘢。佢差唔多接近尾嗰度咧，會有一個 power of attorney，就係當你 mediation and arbitration 咧搞唔掂嘅時候，你最終咧都係要即係請律師去解決嗰啲問題啦。咁呢個佢就會講啦，即係究竟錢邊個俾啊，或者係即係點樣去開始呢一樣嘢。咁一如以往啦，咁你會見到有 mediation 同 arbitration 呢個 section。咁同樣地啊，最尾都係要即係所有個 band member 嘅 signature 啦。咁呢個大致上就係即係上一次講咗嘅一啲議題，即係我哋第7堂啦。我哋今次第8堂究竟係睇咩議題咧？咁我哋會去到我哋嘅 section 6啦。如果你有見到 section 6嘅情況咧，就係我哋 on the road 嘅情況。OK。咁 performance 同 touring 呢個今時今日咧係一啲好重要嘅 income。有好多人話即係今時今日你唔使旨意即係出一啲新碟去賺錢，因為寫歌同埋出碟同埋將你啲demo 或者 recordings post 上網咧係冇錢收嘅。你差唔多咧係要去到實牙實齒啦，去落場去做 show 啦，咁你先至會有機會收到錢。咁呢個係現兜兜咁樣收添。咁所以 overall 咧 performance 同 touring 上高嘅細節咧，我哋係緊要嘅。我哋望一望嗰個情況啦，就係話你點樣去攞啲 gigs 同埋點樣去抽錢咧？即係如果你係一隊新仔 band 咁先上去商場做啲 show，或者你係一個即係彈吉他唱歌嘅人，咁好多時候咧呢啲 clubs 啊，或者係我哋叫做 public performance 嘅 venue 咧，佢唔會俾得多你嘅。我記得我當年去即係嗰啲商場啊，無論係世貿啊或者咩，咁佢哋叫做即係財雄勢大，譬如周鴻基咁樣，或者係海港城咁樣，咁Woodloch Group 咁佢肯出一啲錢俾我，咁但係你講緊都係可能500至到1000咁樣一個鐘，咁如果你唱2個鐘咧，咁你都可以即係賺餐飯嘅，可以夠你食即係可能1個禮拜啦咁樣啦。咁但係 typical 嘅，如果你去夜場去做 show 咧，佢可能如果喺美國嗰邊咧，一個級佢可能俾50至100蚊美金1晚咁樣俾你。咁呢個價咧就差唔多仲低過喺香港。
嗰啲價錢。咁一般嚟講，如果你香港係一個 professional musician，就係你去假設你做一啲婚宴嘅 show 啦，即係佢夜晚需要隊 band 去彈 live 同埋或者唱歌嗰啲咁嘅嘢咧。你每一個 musician 啊，即係你係可能係賺到4,000至5,000蚊嘅。咁如果你話一啲比較出名或者穩陣嘅 musician 咧，你可能可以去到7,000至8,000蚊，甚至乎1萬蚊嘅。咁要睇，可以睇翻個 budget 啦。咁我記得我有啲朋友去做一個 three piece 嘅 band，佢可能都要加埋 equipment 啦、租借啦，佢可能都要2至到3萬蚊，咁1萬。咁其中一啲錢咧就其實最主要就係分咗俾啲 musicians 嗰度。咁所以呢個俾幾多同埋你傾啲咩 deal 咧，係絕對係會係一啲問題嚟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婚宴係幾好做嘅，因為佢又未必有一啲特定嘅歌啦，你又未必需要係去搞氣氛啦，因為婚宴 after all 一個喜慶場合啦，佢本身啲人又飲酒又成啦，佢就好容易投入咗個場合。咁 overall 你需要揀翻一個合理嘅 song list 咧，去做一啲演唱咧，咁就會好多。即係如果你好似係盧巧音嘅丈夫Colour 嗰一隊 band 咧，咁你就多啲顧慮去諗下，因為 overall 佢哋唔係玩 cover songs 嘅 band。當然啦，我唔排除佢去表演係會玩埋 cover，咁但係佢要出自己嘅歌，佢要打自己嘅 band。咁 overall 咧，佢接嘅一啲 job 嘅類型咧，就會即係比較 limited。咁當然啦，我唔排除佢哋係會即係嗰隊 band 係會分開，可能個 bass 手會幫人玩1-2萬結婚嗰啲婚宴，咁即係 for 自己嘅收入，咁亦都有即係有可能㗎。咁所以即係 performance 類型嘅 income 咧，今時今日咧對一個樂手咧，或者係一個即係 developing 嘅我哋叫 artist 嘅藝人咧，係緊要。如果冇記錯咧，據我所知咧，如果你請森美啊或者阿 Bob 咧去婚宴嗰度做一個司儀咁樣咧，佢哋收成1,000蚊1晚，咁所以對佢嚟講咧係非常之好做㗎，我覺得。咁當然啦，佢就做慣做熟㗎啦，咁講啲台詞，我十之八九都係一樣。咁所以如果佢當自己係個播音機咧，咁佢嗰個收入咧係一流嘅，因為佢已經係非常之容易可以做得到。咁嗱，呢度有一個 section 咧，就係話即係喺你做 show 嘅時候咧，究竟你點樣會收到錢咧？咁通常咧有4個方法咧係去收到。第一咧就係即係 percentage of 個 gate income。咩叫 gate income咧？就話佢有人賣飛咁賣飛咧就會收飛錢，咁你就未必會攞晒成張飛嘅錢，因為佢會有製作費噶嘛，你會有一啲 crew 啊，你需要俾，就算你喺場地賣飛嗰個人，佢可能都要即係有一個收入啦。咁所以你只會攞一個 percentage of 嗰個 gate income 嘅啫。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一個 flat fee 啦，就話即係佢請你一隊 band，假設。如果你有印象咧，嗰陣時有一個嗰陣時香港沙士就2003年啦，咁佢喺一個露天嘅地方咧請咗幾隊 band 翻嚟嘅，其中一隊好貴去請嘅 band 咧就係 Rolling Stone，The Rolling Stone。咁我仲記得當時咧係好有爭議性嘅，因為盧維斯就係即係負責呢個搞翻起香港嘅一個 show 嘅 in charge，佢就我如果冇記錯咧，佢俾咗超過1個 million， 即使你講緊成接近800萬咧，係俾 Rolling Stone 呢隊 band，淨係要呢隊 band 入嚟香港就做一個 show 嘅啫。咁一個 show 佢淨鬥800萬咧，其實係好誇張嘅。咁同埋after all 嗰個 show 咧，我有去睇到嗰場 band 咧，咁仲有埋 Prince 添，即係當時未離開呢個人世啦 Prince。咁又係俾成可能1個 million 佢叫佢過嚟唱1晚。咁overall 咧個個都岌頭去做嘅。
咁同埋個入場率唔高啊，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嗰啲飛賣得貴，咁去到最尾佢賣唔到飛嘅時候咧，佢唯有送飛俾人去睇，即係當一個即係market 香港嘅情況。咁所以一個 flat fee 咧對一個樂隊嚟講咧，佢可能係一個好可觀嘅收入。OK，咁佢仲會有一個我哋叫 guarantee 嘅 fee 啦，percentage of 個 gig 啦。咁有陣時即係譬如佢 guarantee 你有50%人 full，咁所以佢就可以 promise 你一個數字啦。咁當然啦，佢一定係會睇 whichever high 啊，即係總之入場人數多啲嘅，咁你咪分多啲咯。咁但係如果 on the other hand，佢嗰個guarantee 嗰個數字係多啲嘅，咁 end up 冇咁多人入嚟嘅，咁你都會係有一個重要嘅分成。咁好啦，咁有最尾個方法就係即係 guarantee fee 啦，同埋加埋嗰個即係 percentage of 個 revenue 啦。咁呢個係即係都常用嘅人哋。咁就會即係你類似會有一個 base 嘅 salary 啦。咁越多人嚟，咁你賣得飛越多，咁你個分成會越多。咁有少少似電影嗰個情況，即係如果你可能古天樂拍套電影，咁佢會有一個基本嘅收入，同埋如果嗰出電影賣得好一個票房，佢會有更加多嘅分成啦，我哋叫做。咁你唔好睇分成係唔重要，分成其實係好重要嘅。如果你有印象咧，對上一次黃秋生拍咗一套戲叫《淪落人》咧，佢係差唔多冇收過一個基本嘅收入。咁佢就即係賣大包咁樣就咁，亦都好彩啦！嗰出戲係賣得好好，咁就攞咗香港嘅獎項。咁之後咧，佢就喺分成嗰度咧就抽多啲，就 as 一個佢嘅我哋叫 income 啊，或者 compensation。咁好多時候咧你隊 band 咧係有機會咧俾人走數嘅。咁實不相瞞，我自己去幫人玩 show 啦，我都曾經都有俾人走數嘅。咁冇辦法啦，咁你自己要小心，或者你個 manager 要醒目啦。咁你出 show 之前，你一定係要我哋叫做即係收部分嘅錢啦。咁跟住到你做完 show 之後咧，先至會收埋餘下落嚟嘅錢。咁呢個係最即係比較穩陣啲嘅做法啦。咁當然啦，你有啲咩保障？你有其中一個保障就係你參加嗰啲我哋叫做藝人協會啊，或者 musician 嘅即係樂手嘅協會啦。咁樂手協會咧，佢入邊會有好多 information，咁佢就會知道呢個搞 show 嘅人係會準時收錢，或者嗰個係唔準時嘅嗰啲錢。咁你自己接 job 嗰陣時，你需要睇究竟你係同一個咩 entity 去接觸啦。一般嚟講咧，如果你係商場 show 咧，佢通常雖然嗰啲錢咧未必會咁快俾你，咁但係佢通常咧都會俾到你嘅，因為商場咧佢係一個好大嘅租戶，咁佢好容易咧就可以喺嗰啲租金嗰度咧係騰一嚿錢出嚟俾你哋去即係請你哋去做一啲 performance。咁所以商場 show 咧係相對嚟講嗰個情況係好啲，但係有一樣嘢你要留意，究竟係個商場揾你咧，定係一啲 agent 去揾你？如果 agent 的話咧，咁係會有啲問題。我聽翻嚟咧，譬如係你去山頂廣場，咁佢行龍嘅公司啦，咁行龍咧佢就唔直接去揾一啲表演嘅人去做 show 嘅，佢會係將呢樣嘢外判咗俾個 agent。咁個 agent 咧就會先收咗行龍嗰嚿錢先，咁跟住先至會擠翻部分俾一啲 artist。咁所以中間嗰個食你嗰個價錢咧，其實係有一定程度嘅風險喺度。咁呢個即係值得留意啦，我哋嗰個即係嗰個情況啦。咁 overall 咧，如果你俾人走數，你可以點樣搞咧？就香港咧有個地方叫做小額錢債處嘅。咁如果你係正常即係有被僱，有一啲即係 artist contract 啊，有一啲正常嘅公司咧，咁你係俾人走數咧，或者係你一啲小型工程裏邊係部分嘅數你收唔齊咧，咁你都係可以即係經過呢個小額錢債處咧，係去嘗試去追討呢一個
錢嘅。咁小額錢債處其實佢好有力量嘅，佢係可以有訴訟嘅力量。即是話如果你有足夠證據submit 上去啦，你就算你唔經過一啲法庭嘅審判咧，佢都係可以有一嚿錢咧賠咗俾你。咁一般嚟講係幾千至到可能 maximum 可能5萬蚊之內啦。咁係即係可以係經過小額錢債處去做呢樣嘢。咁同埋小額錢債處咧，佢係可以幫你申請咧，係去告相關嘅公司啊或者人物。咁當你告咗嗰啲相關公司人物咧，咁佢哋做生意嘅時候咧，都會有一定嘅困難，因為佢哋喺調查一啲借錢嘅情況咧，佢會 check 佢啲 credit 嘅 history， 我哋叫做借貸嘅 history。咁小額錢債處咧，佢就係有一個能力咧，係我哋叫做畫花佢嗰個或者係寫衰佢嗰個信貸評級。咁所以一般嚟講咧，一個無良嘅僱主咧，佢都會係驚一個小額錢債處，除非呢啲僱主非常之醒目，佢就已經 set 定咗可能10間公司，就做一間執一間，做一間執一間，咁跟住嗰間公司 white out 咗咧，佢又開過另外一間新公司去做，咁不停係咁走數，不停係 recycle 呢樣嘢，咁你就要好小心。OK， 咁呢個係商業上高咧，係有一啲咁樣嘅騙子喺度。咁嗱我哋 performance contract 咧，其實即係有一啲即係好基本嘅 terms 喺度啦。咁一般嚟講，一頁紙咧就已經係可以做晒。咁但係嗰個我哋叫細節啦，或者有啲人叫做魔鬼細節咧，就寫喺一啲我哋叫 rider， 即是話佢後邊除咗簽咗嗰頁紙之外咧，佢個 rider 裏邊咧就會有好多 details 嘅。咁呢啲咁樣嘅 details 可以關於咩咧？即係譬如你去做 show，你喺香港做 show 就包唔包飯盒啊？會唔會好似即係嘅子王咁樣比較叉燒飯你啊？定係你可以 sit down，即係你食飯嘅時間係點樣啊？會唔會有化妝間可以俾到你？因為可能如果你去外國登台，你可能換3套衫，一啲我哋叫 dance group 咁樣嘅嘢，咁其實佢係需要一個正常嘅位置去換衫。咁好多時候譬如商場咁樣啦，商場你做 show 唔一定係歌唱嘅 show 嘅，可能係一啲時裝 show 或者泳衣 show 咁樣嘅東西。咁一般嚟講，佢未必係咁近嘅換衫嘅地方。咁你一定係要即係預先喺嗰個 rider 咧傾好有冇圍板啊，或者係安唔安全啊嗰啲位置啊，咁係俾你去做一啲即係衣服上高嘅更換啊。咁同埋我哋嘅 insurance 會係點樣啊？即係如果你住咗黑 show，突然間個燈跌落嚟揼到你有工傷，咁會係即係有咩 insurance 會包啊？或者定係你要自己去買一啲我哋叫 performance related 嘅 insurance？咁唔單止係做表演嘅，甚至乎今時今日咧呢咁嘅嘢咧會去到小朋友嘅教育嗰度都會有嘅。即係譬如好簡單，即係如果你係 go for 一啲 singing group。你去香港兒童合唱團咁先算啦，佢都會有一啲歌舞表演嘅。咁但係如果你不幸地喺呢啲歌舞或者甚至乎芭蕾舞表演嗰度扭傷啊、整傷啊，咁其實佢理論上咧係要幫每一個表演者咧係去買適合嘅保險。咁呢一個咧係即係會喺 rider 嗰度咧係做一啲證明。咁我哋睇一睇嗰份我哋叫做 contract 啦，所以你會見到咧有 security rider 啊、hospitality 啊、background music rider 啊、insurance 嘅 rider， 啲咁嘅 rider 咧全部都係會喺個 contract 入邊。咁最簡單 ，performance agreement 咩咧 ？basic terms 就係話你係咩 band， 你咩名 artist 係邊個，咁你喺邊個地方 venue 嗰度表演啦。咁你嗰個 purchaser 係邊個？即係 purchaser 即是話邀請你去表演嗰個人係邊個？會唔會把叔？會唔會係張耀榮？咁date 同埋 time of 個 performance 啊，即係你個 duration 係幾耐啦？即係會唔會係唱2個鐘就停1個鐘，跟住再唱多1個鐘？咁我哋sound check 會係由幾多點至到幾多點？咁如果你係做即係婚禮 show 咧，佢就會可能係比較 flexible 啦，你需要。咁但係如果你係去紅館做 show 咧，佢會1分鐘你過咗
過咗鐘你都要收錢噶嘛。咁所以佢要列到明啦，好清楚咁樣去做。咁overall 你會見到即係有一個我哋叫 artist right to terminate 啦，即係如果你覺得有啲咩唔舒服，或者你 somehow譬如張敬軒咁樣，佢假設佢做 show，咁但係佢好唔好彩俾催淚彈咁樣射到，或者好似林子祥咁樣其中有一次 performance 咧好特別嘅，佢係玩緊網球啦，咁佢就打啲網球上嗰個台嗰度，咁但係台上嗰啲人咧就話啲網球一掉翻落去，咁佢就俾個網球掉到啊，咁佢就即係好唔開心啦，咁就話工傷，咁結果佢唱咗半個鐘咧，喺個場 show 裏邊咧佢就唔再出現，咁就即係呢個就我唔最後有冇回水我就唔知道啊，咁但係呢個事情咧係有發生過嘅，咁所以artist 咧係有一個 right 咧係去 terminate 呢樣嘢嘅，即係譬如咁所以佢一個邀請你個 artist，佢自己都會有一系列嘅 risk 咧，係會即係我哋叫做風險咧，佢需要承受。咁rider attachment 啦，咁之後佢係會有一紮 rider，我頭先講過一啲啦，咁就係 insurance 啊，background music 嘅 rider，即係咩叫 background music 嘅 rider 咧？就話你喺 perform 個 show 之前或者之後會唔會有 cover band 咧？咁如果冇 cover band，你會唔會播一啲背景嘅音樂去準備去做 show 咧？一般嚟講，你去做 wedding show 咧，佢通常你行入去嗰個場裏邊咧，佢已經播定晒啲音樂。咁呢啲音樂係邊個 provide 咧？係咪你隊 band 去揾啦？定係你嗰個請你去做 wedding show 嗰啲人去揾咧？咁呢個佢係會即係有一啲明文嘅規定嘅可以。咁好啦，咁佢後邊咧就係如果佢加咗一句嘢喺度啦，咁佢叫做 rider invalid or unforeseeable，個 remainder of 個 agreement 就會 interpret best to effect both 即係 all parties。咁佢點解要加呢一樣嘢喺度咧？其實就係話好多時候你嗰啲 rider 咧就未必可以我哋叫 cover 晒所有有啲特別事件嘅發生，即係譬如正如近排係咁射催淚彈，你都冇辦法去停嘅呢一樣嘢，咁因為唔係你嘅控制範圍之內，咁所以佢就會加多一句就係話，即係如果一啲唔能夠 expect 或者 unforeseeable 嘅情況咧，佢會點樣處理？咁 after all 咧就要睇翻雙方面，即係你嘅僱主同埋你自己嘅情況係點啦，即係 to 兩邊嘅 mutual 嘅 advantage 啦，即係需唔需要 cancel 個 show 啊，或者需唔需要係加大嗰個即係我哋叫做保險額啊，咁樣去做。咁所以嗱，你會見到後邊嗱，我哋叫 optional rider 啦。咁merchandise，咁你做 show，譬如近排睇咗 John Mayer 啦，咁佢開 show 之前咧，佢都會有一個 counter 咧，係去賣佢嘅 T-shirt 啊、袋啊、唱片啊嗰啲咁嘅嘢。咁呢啲咁嘅 merchandise 咧，其實佢都要注到明，係話我哋要有幾多 percent of 呢啲咁嘅 income 咧，要俾翻個表演者。咁好可能咧 John Mayer 佢唔係去 arrange 呢一啲 merchandise，佢係喺香港 local 有一啲即係專係做一啲音樂或者即係表演者嘅 merchandise 嘅公司咧，佢就會係負責去營運呢一啲咁樣嘅 counter。咁佢有冇得抽水咧？嗰個賣啤酒嘅錢，佢會唔會俾翻幾蚊你去 artist 咧？咁喺呢一類型嘅 performance contract 裏邊咧，佢就會可以寫到入去嘅。咁你個 tickets 同埋個 ticket sale 啦，咁究竟你一個樂手你會分幾多咧？或者你一個表演者會分幾多咧？咁就會寫埋落去個 rider 嗰度啦。咁 dressing room 我頭先講過啦，就話有冇咧？咁喺邊個地方咧？咁佢需唔需要有啲咩嘢器材一定要喺嗰度啊？咁佢需要係註明喺個 rider 嗰度啦。咁你會有咁一般嚟講咧，你一個表演者你可能會有一啲我哋叫免費飛，我哋叫 complimentary tickets，即係話你係可以攞一啲位置俾你嘅家人或者你嘅朋友咁
去做，甚至乎有一啲我哋叫做老細飛。咩叫老細飛咧？即係話，譬如楊生英皇娛樂嘅楊老闆咁，佢開 show，咁張敬軒嘅 show，咁好多時候楊老闆咁佢要叫佢啲朋友去睇 show 噶嘛，咁就佢需要就問張敬軒去攞一紮飛咯，咁就俾佢自己嘅朋友咯，咁所以嗰個 complimentary tickets 呢一樣嘢咧係好多時候會 include 埋喺度。咁 security 就話通常邊個負責呢個責任咧？通常就係場地嗰個保安就會負責呢樣嘢。咁hospitality 嘅意思即係話你去呢個地方嗰個車嘅接送係點樣啊？你會唔會會包飯啊？會唔會假設你飛去外國做一啲 show，會唔會有一晚嘅酒店啊？或者喺邊度住酒店啊？或者個酒店嘅安排會係點樣？咁呢個我哋叫做 hospitality 啦。咁頭先講過啦 ，background music 啦，同埋另外一個就係即係關於 promotion 嘅，即係嗰個你個 poster 啊，你嘅肖像權啊，係咪會俾埋佢去攞出去做 promote 啦？咁呢個你係需要喺個 rider 嗰度就講嘅。咁 insurance 當然係緊要啦。咁佢有個 section 係關於 cancellation。咁呢個咧近排係越嚟越緊要，因為 after all 咧好多時候你就會最常見聽到就係 cut show。咁我都唔知即係呢3個月裏邊至到6個月裏邊啦 cut 咗幾多 show。咁我噏得出嘅陳奕迅、張敬軒呢兩個就俾人 cut 鬼咗啦個 show。咁紅館都幾麻煩㗎啦。咁唔單止係 show 會 cut，即係有啲飲宴嘅東西咧，其實都 cut 咗。即係正如我可能冇下我中學嘅 annual dinner 就即係因為呢個緣故就 cut 咗啦。因為你唔可以 expect 佢幾時射出嚟彈，又唔喺邊度射出嚟彈，同埋嗰啲保險射出嚟彈嗰陣時包唔包？咁呢啲全部都係一啲風險嘅因素，亦都係未知嘅因素。咁所以唔係咁簡單嘅。咁裏邊你會見到 rider 有一個 sound system 啦，究竟係即係樂隊自己攞一啲樂器去啊，定係你去到嗰個地方即係當地嘅一啲 sound crew 佢會俾一啲樂器你。咁做 sound check 啊，定係點樣啦？咁你會見到一個叫 Hypotechnic 嘅 devices，就係話如果你係表演者喺當時表演嘅一啲情況整壞咗一啲 equipment，咁點算咧？或者係一啲 equipment 未必係你整壞嘅，當時壞咗，咁會唔會又入你數咧？咁 overall 咧，你就會即係呢一個 section rider 呢個 section 咧係寫埋落去。咁我哋仲有一啲叫做即係 video audio taping 啦，因為好多時候而家去紅館演唱會咧，佢唔係淨係賣演唱會嘅，佢仲會錄埋嗰個視像啦，同埋做一個分 track 嘅錄音咧，係去做一啲卡拉 OK 嘅碟。咁當你做一個 video 一個 audio tape 或者卡拉 OK 嘅作品嘅時候咧，其實你喺表演或者係即係成個 run down 咧，係需要有一啲特定嘅設定嘅，因為握手嘅環節啊，嗰啲機會係點樣跟你啊？嗰啲人員會係點樣幫你做一個 production 啊？咁呢一類型嘅附帶嘅我哋叫 by-product 咧，咁其實都會有機會係寫喺嗰個 rider 入邊。咁所以overall 咧就唔係想像中咁簡單嘅，即係一個表演，即係佢周邊嘅情況啊，交通嘅安排啊，甚至乎如果你飛出去拉斯維加斯做 show 啊，hotel 啊，膳食啊，除咗你之外，你仲要帶一 team 人啊，你嘅樂手啊，咁佢哋點樣會處理？如果你個樂手中間去咗跑步，咁跟住又俾車到啊，有啲工咁樣嘅類似工傷咁樣嘅情況啊，定係包定唔包咧？定係由於佢唔係做緊嘢嘅時候出意外，咁就唔會包呢咁嘅嘢。咁你會發覺咧，呢啲係好切身嘅問題，尤其是好似尋日定唔知前日就已經有一個好年輕新進嘅台灣藝人咧，就無端端做緊真人 show 嗰陣時咧，就類似心臟病發咁樣係翻唔到轉頭啦。咁所以 after all 咧，嗰個請你嗰個人佢需要負嘅刑事上啊，甚至乎民事上嘅責任啊，嗰個保險上嘅嘢咧，邊一個肯包啲咩嘢，俾幾多錢你自己本身有冇自己買嗰隊 band 本身嘅保險，或者你係咪一個即係
我哋叫做 performance 嘅上下。咁譬如如果你係 AKB 47咁樣先算嘅，日日都有 show 嘅，咁你 performance 嘅次數咁多，咁你意外嘅機會率都好高啊。咁所以佢哋嗰個 insurance 咧係需要買得貴啲。咁 as 一個譬如如果你係一啲 professional 嘅運動員咁樣先算啦。咁我哋唔好講摔角啦，即係譬如打籃球咁樣啦。咁 overall 咧，你需要買嗰一份嘅保險咧，其實都係多啲嘅。咁好多時候咧，嗰個 rider 嗰度咧係需要註明。咁so far 有冇問題先？咁你會見到咧，呢一個表嗰度咧有後邊有一啲 budgeting 嘅，即係話我哋嘅會人嗰個膳食啊，有 budget planning 啊，即係hotel 係幾多錢啊？嗰個你要叫嗰啲雞記牛記啊，送啲 equipment 去啊，係幾多錢啊？或者係訂啲乜嘢嘅 console 啊，即係買去。咁你需要係有一個即係 performance planning 嘅 budget sheet 嘅。咁你所以呢一樣嘢咧，你喺後邊咧，你會見到，咁佢會俾咗一個 template 嘅 sheet 你啦。咁即係當你第二日假設你有機會去做 show 啦，或者甚至乎你假設有機會幫人哋去 book 一啲 show，即係你唔做嗰個 performer 嘅，但係你係一個 manager 嘅 role，你幫人哋去 book 一啲 show，咁你都可以懂得點樣去即係留一個預算去做個 budgeting。OK，咁呢個就係關於我哋嘅 show live performances 上高嘅東西啦。咁餘下嘅時間咧，我都會有一個video 俾大家睇嘅。咁如果有啲咩問題咧，你可以上網去揾我。咁我已經喺 Moodle 嗰度咧 set up 咗一啲 chat rooms 同埋一啲 forum。咁chat room 咧就係我喺做緊即係課堂 live 嗰陣時用嘅。咁但係 forum 咧，你寫咗落去之後咧，我睇到我見到你啲問題咧，我會盡快去覆返你嘅，即係關於無論係關於即係個課堂或者嚟緊嘅類似即係 take home exam 啊，你有啲咩唔明白嘅地方，咁你都可以就喺 forum 嗰度寫俾我。而 on the other hand，即係如果你見到，因為我大部分嘅 session 都會喺 Yahoo 嗰個 live 嗰度 release 啦，咁所以你喺 Yahoo live 嗰度打嘅 chats 嘅 comments 我都會睇得到。咁當然啦，我望得到real time 嘅，我會盡快去覆你啦。咁other than that，咁或者我哋去咗片睇一睇嚟緊嘅 video 先。OK。